因為咧之前係要配合翻呢個全運會咧，所以咧呢埲牆咧重新粉飾過。以前冇咁靚啊，冇咁多壁畫嘅。應該後邊咧就係覺得太肉酸啦，咁加翻加點咧，將佢畫翻靚仔。嗱，咁佢話有好多個叫千年嘅遺跡啊，我哋睇睇有邊啲啊。呢個咧帶大家睇過啦。呢個水閘咧就喺光明廣場下邊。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南越王嘅叫皇宮啊，喺邊咧？喺兒童公園嗰度都睇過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嗱，時間咧4點鐘，冇睇錯啊，26度啊！廣州又熱到好似夏天咁啦。嗱，今日咧喺邊度咧？喺呢一個公園前地鐵站行出去啊。咁咧就打算帶大家咧行一條比較舊，但係咧好容易俾人忽略嘅街啊。叫做龍床街。咁順便咧又都睇下周邊咧有乜變化嚇。呢個出口咧比較少人行嘅。平時嚟講咧行得最多應該係西湖路，即係近住教育路嗰邊。教育路嗰個出口比較多人行啊，因為咧嗰邊可以直接由教育路行落去西湖路，跟住咧轉過去就係北京路啦嘛。呢個出口咧人又會好少嘅。但係咧，如果你喺路面咧，咁見到呢個出口嘅機率咧就比較大，因為佢好醒目㗎，俾大家睇下，好醒目啊！紅色牆，公園前站咁。咁一出嚟呢度對面，其實喺邊度咧？對面咧就係呢個人民公園啦。然之後咧，隔離呢度就係動漫星城啊。廣州咧又是開始咗呢一個亂着衫模式啦。具體係點咧？就係你喺路上見到咧，有人着長袖衫啦，有人着冷衫啦，有人着短袖衫啦，甚至咧有啲人係會着短褲添嘅。譬如咧就我咧咁咧諗住今日都想着個短褲，但係咧又諗下算罷啦，太異類啦，咁人哋喺路上睇嘅話咧就會覺得我好怪啊。但係咧你26度天氣咧着條短褲應該係無可厚非㗎。今日咧行啲唔尋常嘅路啊，帶大家行呢一個大馬站嗰邊。呢邊咧行落去就係呢度係教育路啊。教育路一行出去就係西湖路噶啦。之前我哋有講過啦，而家我哋面前嘅呢個位置咧，圍蔽住嘅咧，其實咧係一個已經開挖咗好多年嘅一個文物遺址啊。堪稱係廣州應該係開挖咗，但係又放咗喺度咧時間最長嘅一個文物啦嚇。因為據我嘅記憶裏邊咧，小馬站點解要拆咧？其實咧就同呢一個文物要開挖咧，應該都係有啲關係嘅。咁可能就係小馬站嗰啲書院咧，一拆嘅時間一挖起身就發現下面有咁多不得了嘅文物，所以咧停晒手啦。對面呢個叫捷燈都會，其實係唔難理解，因為咧最近睇文章咧就話北京路啊，其實呢條路係咁多個千年以來咧，即係有呢個宋朝啊、明朝啊咁樣開始啦，到而家現代嚟講咧，唯一一條冇變過嘅一條街啊。咁所以咧大家都能夠理解點解呢度附近咧咁多文物啊，畫畫又有啲，畫畫又有啲。
因為呢度咧歷史實在太悠久啦。就係呢埲牆嘅後邊啊！呢個趌起身嘅係咩咧？呢個應該係地鐵嚟嘅，一個排風井。因為咧之前係要配合翻呢個全運會咧，所以咧呢埲牆咧重新粉飾過。以前冇咁靚啊，冇咁多壁畫嘅。應該後邊咧就係覺得太肉酸啦，咁加翻加點咧，將佢畫翻靚仔。嗱，咁佢寫住係萬氏兄弟作，萬氏兄弟嘅作品邊度仲有咧？虎鶴西街嗰啲壁畫咧都係佢哋兄弟做嘅，所以咧睇起身係點講咧？求其放啦！佢嘅風格係好統一嘅。虎鶴西街就喺隔離嘅啫，所以咧就又揾翻佢哋兩兄弟嚟畫啊！係貼上去嘅，明白晒啦。畫完之後貼上去啊，怪唔知咁快啊！我就話點解一夜之間出晒嚟咧？寫住啊，萬氏兄弟作。嗱，呢啲整色整水嘅嘢咧，我覺得咧就我哋強項嚟㗎。然後呢邊咧就係點講啊？我覺得算係一個奇蹟啊！喺一條千年步行街隔離居然有一個咧爛尾樓又係爛咗10幾20年。星哥嚟啊！到以前嗰個地鐵口啊！一行到嚟呢度咧，你大概知道係咩位置啊？呢個咧叫大馬站商業中心嚇。唔知有冇我哋嘅觀眾咧？之前對呢度係有記憶嘅咧？大馬站商業中心。我開估啦！呢個地方咧以前好噏耷嘅，全部都係做food court 㗎，做美食中心嘅。咁收尾咧就盤活翻佢，咁咧而家係做寫字樓嘅。然之後咧，搞笑嘅係盤活咗嘅呢個部分係第一期咁隔離呢度咧又爛咗未第二期冇錢整啊！咁所以咧喺千年古街嘅呢個商業咁繁忙嘅地方咧，咁就有2笪地咧變咗呢個爛尾樓啊！廣州就真係呢樣嘢係挺令人跌眼鏡㗎。畢竟你大馬站、小馬站係嘛，都係千年以嚟嘅叫做出名嘅地方啦，同埋北京路，其實係真係唔應該有個爛尾樓喺度啊！希望咧有開發商咧，盡快咧可以將佢哋呢兩個盤咧接咗手整翻靚仔佢。咁成個北京路嘅商圈咧，咁就會更精彩啦。係嘛？呢笪地你話佢冇價值，冇可能嘅。你話佢個價值量會低得過芳村咩？唔會啊，係咪？會低得過聚龍灣咩？我覺得都唔會啊。只不過咧，佢能夠
開發嘅即係嗰個叫做潛力嚇，或許就真係唔夠其他地方大。嗱，咁所以大馬站咧呢條街而家咧純粹咧就變成咗一條咁樣嘅馬路啊，一條通道，就係供遊客咧從呢一個地鐵站，即係五月花嗰度出嚟之後咧，咁啊行過嚟北京路，咁啊僅此而已啊！以前我記得大馬站、小馬站咧，應該都係嗰啲私屬嘅成群咁樣嘅叫做私屬建築喺呢邊聚集嘅，咁但係都冇晒㗎啦，而家。因為前段時間我哋先去完睇小馬站，咁啊寫住係歷史建築、歷史文物嚇，但係咧基本上就冇乜保護㗎啦，都係比較荒廢嘅狀態啦。好啦，行到過嚟咧，呢個位置就係我哋面前見到呢個係大佛寺啦。嗱，咁其實咧今日去呢一條叫做長隆街咧，同呢個大佛寺咧都係有關係嘅。我查到一啲資料咧，就話其實大佛寺以前咧叫做長隆寺啊。咁嗰條街咧，其實都係因為佢咧，所以先至命名嘅。好啦，嗱呢邊喺度做咩咧？哇！呢邊威水啊！呢邊咧喺度收電雞啊！嗱，之前成日話廣州咧電雞管治唔好啊，嗱，真係喐手啦！啊，專捉改裝電雞以及係亂停亂放，點讚啊！真係要為我哋廣州監警點讚。呢度咧準備一部貨車啊，唔合格全部拉走。其實睇新聞咧，日日都講噶，無論係社交平台定喺邊度，日日都話噶啦，咁啊又喺度電雞整治啊，咁啊度度都整嘅，咁好事嚟㗎嚇。根據地圖顯示咧，長隆街咧就係呢度啊。咁啊，呢度咧係有個街道嘅，有個叫做小區啦，社區嘅。咁咧，我哋而家就入去睇睇先。咁佢一邊咧就係接西湖路，一邊咧就係接呢一個惠福路啊。正確位置其實佢就係喺呢一個光明廣場嘅後欄。我講後欄可能會唔會有觀眾聽唔明？應該都唔會吧。即係後門啊！呢個就係唔好意思，我係講錯，個龍床社區啊。呢個叫龍床社區，咁我哋喺前面入去啦。咁以前嘅大佛寺係叫龍床寺啊。其實佢都有啲保留翻舊時嘅一啲文化嘅嘢啊。好，我哋睇一個牌先。
哦，北京路現存6000幾個古蹟。OK。另外呢邊呢，講嘅就係呢條龍床街啊。龍床街源於南漢飛龍入宮傳說，明代有個寺冇咗，跟住重建呢變咗大佛寺啊，所以咧呢條街仲係咁嘅名啊。嗱，咁佢話有好多個叫千年嘅遺跡啊，我哋睇睇有邊啲啊。呢個咧帶大家睇過啦，呢個水閘咧就喺光明廣場下邊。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南越王嘅叫皇宮啊，喺邊咧？喺兒童公園嗰度啊，都睇過啦。跟住係呢個啊，千年古樓嘅拱北樓遺址喺邊咧？其實就係喺同胡迪樓後邊嚇。就係喺呢個步行街上邊嘅藥洲，藥洲我哋都睇過啦。藥洲以前攞嚟做咩？攞嚟煉丹㗎，長生不老啊。跟住就係大佛寺啦，大佛寺我哋都睇過啦。最後咧就係千年古道啊，亦即係話我啱先所講嘅咁多年以來應該係從呢一個南漢到現代為止咧，唯一一條冇變過嘅路講嘅就係步行街啦。呢邊咧社區就變咗現代化建設㗎啦。不過都係咁易行下啦。嗱，咁行返出去呢邊係叫做九曜坊啊。咁即係邊度咧？又去返教學路上啦。之前咧又同大家去鹽運西嗰邊睇過啦。咁我哋就唔重複行啦呢邊。仲喺度掘緊添。真係頭都大。如果喺廣州生活咧，就一定要習慣啊！習慣咩咧？習慣佢咧，一年四季365日咧，日日都滑㗎啦唔係滑街頭就係滑街尾㗎啦好似我住嗰度咁，滑完前面咧。跟住過2個月咧，就話後邊啦。電力公司滑完咧，就到水務公司滑。咁所以咧呢度咧，我相信咧，呢條街仔唔算好長但係咧呢個社區下邊咧，保證係有寶㗎。點解咁講咧？因為水閘就喺隔離。
OK， 呢度咧就係、一邊接惠福路，一邊咧就接西湖路啦。嗱，所以當時咧，我話啦，其實咧喺光明廣場咧呢個決定啊，真係非常之大膽啊！夠膽喺一個1000年嘅古蹟水閘上面咧起個商業體啊，仲要起咁高。OK， 呢邊咧就好多食㗎嚇，呢條咧係惠福東路。咁我哋就向前行啦。大家睇下，呢度啊咩日子都係咁旺啊！呢個叫沙膽標，之前咧喺外邊㗎。做牛雜煲嘅，呢啲唔係老鋪頭，係新鋪頭嚟。咁啊，因為外邊咧太貴啦，咁啊搬咗入嚟巷裏邊啊。繼續行入嚟呢度咧，呢個叫清源巷啊。喂，仲有啲歐式蠟柱喎，好犀利！哦，甚至仲有糖佬碗添，犀利啊！不過咧，呢條巷個狀態咧就有少少複雜嚇。呢度係冇牌坊嘅。清源巷咧，我諗翻起廣州咧有一間賣粽啊，好出名叫粽氏清源啦。外邊咧就係一陣間帶大家睇下。呢個食缽仔糕。依家嚟咧，你缽仔糕殼都冇得食啊！呢間嘢好紅嘅，係啲傳統嘅做法嘅缽仔糕，喺廣州已經好少見。一般咧中午就賣晒㗎啦。次次咧我想過嚟食，但係咧又太晏啦。好啦，行翻出嚟呢度，嗱睇到未？清源粽啦，我講嘅就係呢間啦，粽氏清源啦。喺價錢咧就唔貴，好平嘅啫。
5蚊、7蚊、9蚊，最貴都係13蚊。但係咧，佢啲粽咧質量非常之好嘅，出啲新嘢啊，27蚊啊！哇，係27蚊，有啲咩啊？鮑魚、燒肉、乾貝，哇，全部啲海鮮貴嘢。OK， 可惜啊，過咗食飯時間啦。如果唔係咧，我都會買嘅。咁呢間嘢咧，每年嘅端午節咧，前後咧就好誇張噶啦咁啊，一般咧啲老廣州咧就會提早可能提早1-2個星期同佢哋訂定先咁樣嘅。因為兩間鋪頭，一間咧就喺呢度，另外一間咧就係喺嗰個新大新隔離嗰條巷啊。行翻出嚟依度大南路啦。呢個大南路小學不得不說咧，大南路真係我細個時候嘅一個噩夢啊！應該都係所有喺廣州長大嘅小朋友啊，特別係我哋呢一批80後、90後噩夢啊！嚟親大南路又冇好嘢㗎啦，唔係打針就係吊針㗎啦！大南路兒童醫院啊！呢度都係歷史建築嚟㗎。再嚟睇下對面啦，呢個就係潮樓啊，已經換上咗馬年嘅一啲裝飾㗎啦。馬上有錢啦！呢邊咧依舊係好熱鬧。真係嘅，廣州嘅北京路咧，無論係星期幾日日都係咁樣㗎，日都咁熱鬧嘅。今日唔係週末啊，今日係普通工作日下晝4點半啊，俾大家睇下幾誇張，啲人多到。好啦，咁北京路咧，今日我哋就唔太深入咁行啦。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咁今日咧，淺淺地咁簡單帶大家喺呢度周邊轉轉啦，睇一啲同歷史有關係嘅東西啊，一啲古嘅地名啦，一條呢條街嘅名係點嚟嘅啊？咁亦都有同大家講到。好啦，咁咧。今期視頻咧，先睇住咁多先啦。大家記得一定要訂閱頻道，咁咧就唔會錯過所有嘅一啲新嘅一啲視頻啊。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覺得我視頻好睇咧，可以點個讚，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好啦，咁咧今日我哋先睇咁多先。下期仲有更多精彩嘅內容等大家嘅，咁我哋下期咧再見啦，拜拜。